柏金遜冇有怕，遊戲對抗腦退化。大家好，上次咧我哋就講咗 boxing 點樣去到幫助柏金遜病人啦。咁唔係個個屋企有 boxing 啊，係咪？咁我哋今日咧教大家啲更加多嘅屋企做到嘅遊戲嘅方法咧，幫大家嘅朋友或者親友咧對抗柏金遜啦。咁講翻少少啦，我哋一定要咧幫嗰啲柏金遜病人咧增加自己嘅多巴胺啊。咁遊戲咧可以幫助咧增加自己嘅多巴胺，就唔使成日靠藥物噶咯。所以點解你啲細路仔咧不斷咁打機唔肯停咧，就係因為咧多巴胺 dopamine 不斷喺腦嗰邊產生咧，引致到佢哋成日想打機上癮啦。咁所以咧遊戲本身咧係中性嘅，咁連病人都可以用噶。以下呢個咧我哋嘅柏燈遊戲好好玩噶。咁我哋診所裏邊咧就會咧幫助嗰啲柏金遜病人啦，或者中風病人咧去到點樣練個反應同埋嗰個嘅速度啦。你見到4盞燈，我哋可以控制佢有唔同嘅顏色嘅。咁咧佢個病人咧就要用佢叉嗰隻手，譬如話柏金遜，大家唔知唔知啦？可能係單邊嘅，可能淨係右手手震或者左手手震。咁右手能力咧差啲，左手勁啲喎，咁就唔好用勁嗰隻咯，練叉嗰隻。當我右手叉咯，咁淨係練右手啫。咁我哋係以下呢個 game 咧就係咧，我哋要鬥快，一有燈咧着咧我就拍佢。呢個燈拍佢，用你最快嘅方法去到拍佢哋嘅燈。咁咧我哋嗰個嘅手機就睇得到你嘅反應時間幾多噶啦，同埋你1分鐘或者3秒裏面拍到幾多下啦。咁點解咁有作用咧？因為病人咧有目標性，同佢講過啦，我哋做治療咧一定要有目標，俾個病人柏金遜病人咧要有個目標，我要喺1分鐘裏邊拍得最多越好，咁佢就挑戰自己啦。咁佢有目標，我要拍多啲，咁就更加有個嘅推動力俾佢去到增加佢嗰個嘅表現啦。咁開頭啦就有燈着咗，我哋拍熄佢。咁覺得太輕強啦喎，咁再勁啲，我哋咧就係唔俾佢拍其他顏色，淨係拍一隻顏色。譬如話我淨係紅色先拍，咁藍色就唔好拍咯。等佢有少少抑壓嗰個嘅訓練啦。譬如我拍紅色，呢個唔拍得，我唔拍住，跟住等有第二隻色出嚟先至拍。如果拍錯咗咧，咁即刻扣分咯。咁又少咗個分數，亦都係一個推動力俾佢去到醒啲，同埋咧唔好喐親就去掂啦。呢個都係好進階。咁你話，我屋企冇呢啲咁先進嘅儀器喎，點算咧？教你一個好簡單嘅啫。如果朋友仔覺得冇嗰啲先進儀器喎，冇嗰啲燈，咁點算咧？其實唔需要一定有咁先進儀器嘅，普通我哋喺屋企都做到噶。可以咧，我哋喺屋企揾3張紙寫住大隻字1、2、3，或者你多幾個5、6、7幾張紙喺度。咁咧就要叫嗰個嘅患者，柏金遜患者啦。咁去到做一個嘅拍打嘅動作就得噶啦。咁你開頭咧就講話我要你咧拍打越快越好，就係譬如咧我講一個數目俾你聽，3、2、1，咁你就順序拍3、2、1，咁已經 OK 啦。咁可以慢慢咧加長嗰個嘅number 啦，譬如可能1、2、3、5、6、7咁樣，咁佢1、2、3、5、6、7咁樣拍，咁就可以咧幫助佢嘅反應啦，仲有咧就係個記憶力啦。當屋企人咧去到同佢做呢啲運動之餘咧，亦都可以增加佢嗰個嘅大家互相嘅溝通啦，同埋可以幫助佢支持佢渡過呢個難關都好好噶。其實所以咧唔係一定要好複雜嘅儀器，自己喺屋企 DIY 都可以做到噶。你試下你每個禮拜3次，每次咧大概係30分鐘至45分鐘。做過1個2個月，話俾我聽，留言睇下效果點樣，好唔好啊？拜拜。